Hello，大家好啊！咁大家睇到我台面上呢，就擺咗呢啲材料啦，咁都知道啦。我哋今次呢，又係做呢個厚金包。咁上次就做咗個2片式啦，同埋3片式嘅方形厚金啦。咁今次都輪到呢個4片式啦。咁4片式呢係點嘅呢？就做出嚟係咁樣嘅。咁如果大家有睇我 Facebook 咧，都睇我擺過呢一個厚金包上去啦。咁呢一隻呢，就係細嘅，係6.5 cm 嘅。咁今次我哋要做嘅呢，就將會係做8.5 cm 嘅半圓厚金嘅。咁呢一包呢，就係材料包嚟嘅。咁點解今次我又做翻材料包呢？因為近排比較忙啦，咁就真係冇乜時間去慢慢剪布啦。咁所以就呢，啱手頭上有啲材料包啦，咁就今次用呢一款嘅材料包。咁4片式嘅呢，咁就會包含啲乜嘢呢？咁就如果大家係自己剪嘅話，咁就其實就會有兩張圖紙啦。咁就會係呢2張嘅。咁係得呢2個嘅啫。咁剪係會點剪呢？就呢一款嘅就會剪2張鋪棉啦，2張裏布同埋2張面布嘅。咁而另外嘅呢一個呢，都係一樣啦。咁又係2張鋪棉啦，2張面布啦，同埋2張裏布嘅。咁就再加一個厚金，咁就一套材料就齊噶啦。咁而家要做嘅呢，就我就會先將呢個鋪棉啦，就會喺裏布呢度畫翻啲痕先啦。咁就一樣噶啦嚇，都係要畫翻啲痕啦。咁呢一個又係啦，又係要喺裏布呢度畫翻啲痕啦。咁就方便一陣間我哋黏嗰陣時候對位嘅啦。咁另外呢，畫完之後，咁就會喺鋪棉嗰度會喺面布嗰度呢燙翻個鋪棉落去。咁鋪棉呢，上次呢我就教過啦，所以呢，我今次就唔會再燙俾大家睇啦。咁我哋而家就去準備一下先，畫翻條痕喺塊裏布度啦，同埋燙好個鋪棉先。好啦，咁而家呢就鋪棉呢燙好晒啦。咁另外呢，記得啦，呢幾塊呢喺燙鋪棉之前就攞鋪棉呢畫翻啲痕喺度啦。咁都畫好晒啦。咁我哋而家就可以開始啦。咁我哋首先呢就會先攞一塊呢個面料啦，燙咗鋪棉嘅，就呢一個同埋呢一個。咁其他嗰啲呢，就可以先將佢擺埋一邊先。咁我哋今次做呢，就會呢先係呢將呢2邊做咗先。咁我哋每次呢都係做呢2邊啦，同埋呢2邊，然後呢最後呢先會將4塊呢拼埋佢嘅。咁我哋就而家啦，攞側邊呢一塊啦，同埋攞正面呢一塊啦。攞咗之後呢，咁我哋又係對一對佢個位啦。咁通常呢。今次啦，應該今次咧，我就會由佢呢個尖尖呢度做起嘅，因為咧其實咧做呢一個4片咧，中間呢個位對得準咧，對得靚咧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咧對位咧，我就會以中間呢一個為主要啦。咁側邊呢度就算咧爭咁少少咧，咁上咗厚金之後會遮住咗，所以其實都冇乜問題嘅。咁好啦。咁對位，我哋先係嗱攞咗佢個最尖尖呢邊嘅位啦，就同另外一張最尖尖嗰個位對準咗先。好啦，大概我哋摸一摸佢個鋪棉嗰個邊位啦，因為我哋應該係個線係會沿住佢個鋪棉個邊嚟黏噶嘛。咁我哋大概摸一摸 ，OK 啦，差唔多對準啦，咁就攞珠針呢，將佢好啦，咁我哋就可以開始黏啦。咁就係由中間呢一個位開始黏起啦。咁咧又係咧回一回翻上嚟先。咁我哋又係將佢穿翻個線尾啦。
好啦，咁呢度咧，我會再落多一針落去嘅，因為佢呢一邊係縫合嗰邊個位啦，咁就落多針等佢緊緻啲啦。咁呢條嘅線咧要拉實佢喎，如果唔係一陣間咧，佢呢度一反咧就會睇到嗰啲線位噶啦，所以咧呢度拉實少少。咁然後咧就沿住嗰個鋪面兩邊嘅鋪面咧個邊咧就將佢連過去啦。咁咧因為咧其實佢哋嘅弧位咧係唔一樣嘅兩塊鋪面嘅弧位，所以喺連嘅時候咧，咁就盡量咧就可能要一針一針連，咁啊對準佢嗰個邊位。咁呢支珠針其實可以掹咗佢嘅，因為最主要頭先我係呢一邊要對實佢嘅啫。咁好啦，咁我哋就一路順住佢嗰個鋪面個位啦，咁又係細細針啦。咁呢度連過嚟就睇翻呢一邊嗰個鋪面位。咁樣連翻，咦？我好似連錯咗喎！嗱，大家睇到咧，我條線咧兜咗過嚟喎。咁其實咧就好彩咧，我用支針咧就好唔同嘅今次。咁啊，順便同大家介紹下我呢一支針啦。咁咧就如果照正常嚟講咧，咁樣連錯咗咧，其實就好不幸啦，真係要攞鉸剪剪咗條線去從頭嚟過啦。咁但係咧，我呢支針咧就有一個好處咧，佢就係支免穿針嚟嘅。免穿針啦，即係其實如果有睇過我嗰個 Facebook 啦，咁我都有賣過嘅。嗱，佢好簡單嘅，佢呢度咧就有個 R 叉位嘅，有個 R 叉位嘅。咁只要咧我將條線咧對翻個 R 叉位咧，拍咗落嚟咧，咁佢就可以出咗嚟㗎啦條線。咁而我呢個線咧就可以咧好輕鬆地將佢掹翻出嚟。咁就唔需要剪啦。咁好啦，咁我條線掹咗出嚟之後咧，咁點搞咧？咁又係即係穿翻，即係穿翻落支針度啦。咁我係點穿咧？咁就擘開嗰個位啦，就對翻去呢個 R 叉呢個位咧，拍翻落去咧，咁就已經穿好噶啦。咁呢支針咧，就其實真係好方便嘅。咁尤其是我哋做手工嘅，有時真係蒙查查啦，咁啊穿錯咗啦，咁好似我頭先咁，咁呢個咧就救咗我啦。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繼續啦，咁就喺翻後面呢一度咧，對住個鋪面啦，咁啊沿住鋪面嘅邊兩邊都係咁穿翻過嚟啦。咁因為佢弧位唔一樣啊，咁就變咗真係都需要啲耐性啦。咁一針一針慢慢對翻前後嘅鋪面位啦。咁針部盡量細啲啦，細啲就係出到嚟咧就會靚啲啦。咁好啦，大家睇到咧呢一邊咧就連完咗啦，咁我哋咧就試下睇下反去睇一睇佢先。咁我哋咧就連咗呢一邊啦。咁呢一度咧最緊要係呢一度咧啲線咧就唔好走咗出嚟啦。好啦，咁都 OK 啊個弧位。好啦，咁我哋反翻過嚟呢邊咧，就將呢一邊咧收咗佢啦。咁我哋盡量呢啲線咧，如果你覺得係頭先嗰度係鬆嘅，咁你就扯一扯緊佢喎，係啦。咁
即係唔好一條線一條條橫線好清楚走出嚟啦。如果咁樣就 OK 啦。好啦，咁我哋都係咧呢一度咧就連多幾針啦。嗱，好啦，咁就呢一邊連好咗啦。咁出到嚟嘅效果就係咁啦。咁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做另外嗰一邊啦。另外嗰邊即係話都係呢兩塊啦。咁我哋又係咁樣做咗先將佢嗱。咁我哋而家咧係做咗呢一邊啊。咁我哋應該要拼埋佢噶嘛，所以咧我哋喺做嘅時候咧，一陣間呢一邊係會拼呢一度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次連咧就會都係啦，就將翻呢個紅色咧，又係咁樣放啦，放翻呢一邊。即係其實兩塊都一樣，都係連咗呢一邊先。嗱，呢度連咗呢一邊先，就千祈唔好咧連咗呢一邊先啦。如果連咗呢一邊咧，一陣間咧就拼唔到噶啦嚇。咁我哋而家咧都係啦，就將咁樣放啦，就連翻呢一個鋪面嘅呢一邊先。咁陣間連完咧，我哋會睇點樣拼嘅。咁我哋咧就做咗兩塊呢個啦，都做好晒啦。咁大家記得咧，佢哋嘅方向咧要係一樣嘅。做嘅時候咧，即係如果呢塊擺喺面嘅，咁就另外一塊都係呢塊擺喺面咧，就千祈唔好調轉咗呢塊擺喺面啦。如果唔係咧，一陣間咧就拼合唔到噶啦。咁做咗呢兩塊一模一樣嘅咧，跟住我哋又將佢拼埋佢啦。咁就而家咧就係一塊就咁樣擺，一塊咁樣擺啦。咁然後咧就將中間嘅呢一塊花布咧，就對住側邊呢一塊嘅嗱。咁我陣間咧就會係呢兩邊會係咁樣縫嘅。咁但係咧，我都會係由中間位開始縫起，因為最主要就係中間嗰個位咧一定要對得準啦。咁點做咧？而家就喺呢一塊嘅側邊呢一塊啦，咁咪揾翻佢嗰個最尖尖嘅呢一個位穿過嚟啦。咁其實都係佢哋呢一個接駁位啦。出咗嚟之後咧，就揾翻呢一塊嘅，都係佢最尖尖嗰一個位，就穿翻過去。咁樣咧就可以咧，呢度咧就我哋穿花針啦，就過翻嚟後面呢度先啦。然後咧呢度都係就過翻嚟呢一塊，即係面嗰塊同側邊呢塊啦。咁我哋先將佢拼埋佢先啦。咁又係咧穿翻去翻呢條線尾先啦。咁我哋將佢咧攤開佢，整好佢，咁就容易啲。咁就掹緊佢，然後咧就喺翻咧呢一度咧回翻幾針啊，等佢咧實啲。咁最緊要就係呢一個位一定要對得好，對得準啦。咁出到嚟咧嗰個4片嘅接駁位咧，先至會靚嘅。咁我哋都可以即係試下反開嚟睇睇先啦。咁呢度就係一個接駁位啦。咁陣間呢一邊咧，我哋都會係咁樣做嘅。好啦，我哋連咗中間嗰個接駁位之後咧，咁一樣好似頭先咁啦，就係跟住呢一個鋪面嗰邊，將佢前後呢兩塊咧拼埋佢。咁因為佢哋大家嘅弧度唔同啦，所以咧喺連呢一個嘅時候咧就都係好多時都需要一針一針咁樣去對翻佢嗰個鋪面嘅弧位㗎啦。咁就唯有大家都係俾啲耐性去做啦。
就呢一邊都連好咗啦。咁我哋拉一拉緊啲線先啦。咁或者我哋都可以咧又反一反嚟睇下佢嗰個接駁位嘅效果做成點先。咁喺個呢度接駁位都 OK 嘅，因為我哋呢一塊仲未黏啊嘛。咁啱啱黏嘅時候咧就會好好多噶啦。咁而家都 OK 噶。咁好啦，就我哋反翻去啦，就打翻個結先。嗱，其實咧，因為我要做俾大家睇啦，所以咧我就會將佢成日反嚟反去啦。咁如果其實你自己咧，盡量都唔好反咁多次啦，因為如果唔係咧，其實呢啲鋪面咧嗰啲都會起，即係反得多都會起嘅。起咗之後咧，就因為黏咗啦，就都燙唔翻噶啦。咁好啦，我哋呢一邊做咗之後咧，咁另外呢一邊嘅做法都係一樣，同頭先嘅做法一樣啦。咁都係喺呢個尖尖呢度穿支針過去啦，嗱，穿支針過去啦，然後就又係沿住呢個邊一路黏到去尾呢度。咁陣間黏完我會再俾大家睇嘅。咁呢個外袋咧，我哋就完成咗啦。咁就四邊啦，將佢拼埋咗之後咧，咁我陣間反轉俾大家睇。不過喺反之前咧，就我哋都要做一個動作，就係將呢啲弧位啦，同埋呢一邊咧好厚嘅部位咧，就剪啲狗牙。咁弧位咧一定要剪狗牙啦，就係方便咧喺反轉嘅時候咧，反出嚟個位係會靚啲啦。咁又係記住啦，千祈咧就唔好剪到佢呢啲線啊。咁因為佢個弧度都幾大啦，咁我哋就可以剪多少少啲狗牙位啦。咁我剪好咗啦，咁大家睇到咧，真係差唔多成隻都剪晒啲狗牙啦。咁咧，因為佢真係太多弧位啦，咁為咗我哋反出嚟靚啲啦，咁剪多少少啦。咁同埋咧喺呢個尖呢度咧，咁就盡量啲布咧修正翻少啲啦。咁又唔好太貼喎，如果唔係咧個線嗰度會爆啦。咁變咗咧反出嚟咧個效果就會好好多嘅。咁我哋而家反出嚟睇睇下。咁大家睇到啦，咁佢嗰個交叉位咧就接駁得好靚啦。咁同埋咧啲弧位咧，因為剪咗狗牙啦，咁反出嚟咧都會容易啲啊，好睇啲嘅。好啦，咁呢一個袋咧，我哋做咗之後咧，就而家就去做嗰個裏部嗰個袋。咁裏部嘅袋咧做法其實同佢呢個咧係一模一樣噶啦，只不過咧我哋個邊咧就係跟我哋呢個鉛筆痕嘅邊就唔冇高面跟啊嘛，因為呢個咁都係一樣啦。攞呢兩塊先啦，唔同形狀噶啦。咁又係我哋可以攞大塊呢塊嘅擺面啦，細塊嗰塊擺喺後面。咁就又係頭先咁啦，對翻個中間位一路咁樣連過嚟。咁另外咧呢一份都係又係將大呢塊擺面啦，細呢塊咧就擺喺下面啦。咁記得咧係面對住面咁樣嚟連喎。咁咧做法又一樣啦，連完之後又係將佢拼埋佢。做法係同呢個一模一樣。咁我哋做完個內袋之後，咁再睇點樣繼續做落去嘅。咁你而家呢個內袋已經做好咗啦。咁做法咧就同外面嗰個袋係一樣啦。咁做好咗之後咧，我哋都係要記得幫佢剪翻啲狗牙位先。咁咧就會反轉嘅時候咧就會靚好多噶啦。咁今次咧我就會同做兩片式嗰個做法一樣嘅，就會將呢個裏面呢個裏部嘅袋咧反轉佢嘅。嗱，咁我哋可以睇到啦，反轉咗咧呢啲位咧，咁就都好好啦，好靚啦。嗱，反轉咗之後咧，咁我哋就會攞翻嗰個外面個袋啦。外面嘅袋咧，今次就唔好反轉去住，咁就係將呢個
裏布嘅袋呢，就將佢放入去啦。咁即是話呢，而家呢，放入去之後就大家係面貼住面嘅。咁放入去整理好佢。咁記得就係呢啲邊對翻個邊啦。嗱，咁沿住咧四邊呢，呢一個鋪面嘅位連翻一條線。咁咧今次咧因為就我哋喺下面呢度咧冇留一個開口位反轉佢啦，咁所以咧今次就會喺上面呢一度留嘅。咁我就大概會留喺上面呢一度啦，會留比較大少少，因為呢一度咧係4片啦。咁為咗想去反轉嘅時候比較方便啲咧，我個口就會留大少少嘅。咁記得大家咧就係一路黏啦，黏正一個開口位俾佢反轉嘅。咁我陣間做完會俾大家睇嘅。咁好啦，大家睇到咧，我就都已經咧縫咗條線喺呢個邊度啦。咁咧呢一邊咧，我就留咗一個好大嘅開口位啦，就等佢反轉嘅。咁大家睇到咧，呢個開口位都幾大嘅。咁另外咧，大家睇到咧。今次我就連呢一啲邊咧都剪咗啲狗牙位嘅。咁因為咧，其實佢個弧位好多啊，咁變咗剪咗狗牙位咧，去反轉咧，咁啲弧位就會靚好多。尤其是咧側邊呢兩邊啊，如果咧唔剪嘅話咧，係反唔到嘅。佢啲布咧係會掹住咁樣嘅。咁好啦，而家咧我哋剪晒狗牙啦，咁就可以咧喺呢個開口位度咧。就將啲布反晒佢出嚟嘅。咁或者我將呢個翻咗過嚟呢邊先啦，就容易啲啦。咁記得啦，都係咧盡量咧輕手輕腳啲啦。咁好啦，就我哋已經將佢反咗出嚟啦。咁就將呢個裏布咧塞翻去落去啦。如果剪咗狗牙位咧，呢一邊咧你睇反出嚟就好靚嘅。如果冇剪到咧，佢係會咁樣掹住咧，係反唔到嘅。咁反咗之後咧，咁我哋而家要做就係封翻呢一個開口位啦。咁就你想用長針法又得，唔用長針法就咁用明線呢嚟封實佢都得嘅。因為呢一個呢就係會俾口金上口金嗰陣時呢就會遮住咗啦。咁所以就其實問題不大嘅。咁我哋而家就封翻住呢個口先。咁我應該會俾大家睇嘅都。好啦，咁我呢度咧都將佢個口封翻好佢嘅啦。咁好啦，大家咧封好咗呢一個開口之後咧，咁我哋又係啦，喺翻呢一個邊離邊嘅1個mm度，咁又圍住佢壓翻一條線，咁就係咧方便咧我哋上口金嘅時候咧，就啲布唔好走位嘅。咁我陣間壓完線就會俾大家睇嘅。咁我就已經咧喺呢個邊度咧壓咗條線噶啦。咁而家咧最後嘅步驟就係上口金啦。咁至於上口金嘅方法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做2片口金嗰陣時嘅上口金方法，咁係一樣嘅啫。咁陣間我上完口金都會攞上嚟俾大家睇睇嘅。咁我個袋咧都上好咗口金啦。咁大家睇到啦，咁我就冇用到佢嘅口金，因為我自己就有好多呢啲口金膠啦，咁自己可以揀一啲適合自己嘅、中意嘅就裝上去啦。咁其實所有8.5 cm 嘅口金膠呢，半圓啦，或者就算係弧形嘅都可以裝上去嘅。咁我試過咧係裝到冇問題嘅。咁其實有時呢，喺呢度呢有個耳仔位啦，咁自己咧可以裝一啲飾物上去啦，咁令到佢更加靚啊，比較可愛啲啦。咁今次呢一個教學呢，就到此為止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啊，多謝大家收睇，拜拜。